譬如真係咁啱啦，你身邊都係遇到一啲SEN 嘅家庭啦，或者一啲媽媽啦，係啦，咁有啲乜嘢你可以分享俾佢哋支持佢哋或者鼓勵佢哋咧，即係你已經係好好噶啦，即係對你嚟講，即係覺得冇乜嘢啊，覺得個小朋友，但係同時間亦都會有一種壓力喺度嘅，即係之前即係都會溝通唔到啊，即係永遠都係，我做阿媽應該係我啱噶嘛，你應該要聽晒我講噶嘛，到後期開始慢慢學懂咗反思啊、了解啊、改善到大家嗰個溝通啊。同埋個關係，咁即係我覺得你已經係好大好大嘅進步同改變啦。咁如果真係你身邊都遇到一啲家長，唔好講佢係咪 SEN 嘅小朋友嘅家長，其實一般家長都面對緊好多呢啲嘅難題，呢啲嘅挑戰咯。其實係咯，咁呢個係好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就係從咁樣嘅教育落嚟啊嘛。所以變相我哋都會用翻呢個模組去教翻下一代，但係係咯，到最後大家可能都遍體鱗傷啊，大打出手啊，或者係咯家庭糾紛啊，又或者即係家無寧日啊咁樣咯。咁所以都好想即係如果你有一啲方法可以分享俾每一位家長，可以點樣從你高我低底下，而家變咗係大家和睦相處咧？其實咧，如果真係你高我低，其實佢就唔會想去同你溝通，因為溝通一定要兩邊，淨係你咁樣好高咁樣同佢講，佢一閂咗門唔聽，其實你就冇再去同佢傾偈嘅空間。咁要其實都除咗呢度學到啦，要反思之外啦，其實係啦，喺醫生啊、社工佢哋都有講，你一定要俾佢覺得你係同佢一齊，你要有佢嗰個諗法，即係你要喺佢嗰個位置度諗一下，究竟點解佢會咁做，同埋其實有時就係 SEN 佢哋其實係佢哋唔係佢唔想，佢控制唔到，佢做唔到，或者佢真係驚，其實佢嗰個驚係。突然間坐喺度，佢都會好驚嘅咁樣啦。又或者佢係一定要有啲我聽過就係自閉症嗰啲，佢一定要咁樣擺好，唔擺好就唔得。咁你要喺佢去諗啊，點解佢一定要咁樣擺？或者佢根本就唔同你講嘅。咁你要有個方法去佢肯開佢道門同你講，你一定要企喺佢隔離度。如果你淨係喺上邊嘅話，就冇呢個溝通嘅空間。好，非常好啊！